隻職啊，可以俾到大家揀嘅。可以話你如果係兩公婆、單身或者係一家3口、4口、5口、6口，都非常之適合買呢一度嘅，可以做到一步到位。係啦，任君選擇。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琪琪。今日琪琪咧嚟到我哋銷冠樓盤泰豐木馬湖，喺呢一個月打颱風都賣咗成80幾套嘅，非常之犀利啊！咁現時琪琪咧就係我哋木馬湖湖嘅旁邊，睇下呢個湖水先。因為打完颱風啦，嗰啲湖水咧就會比較黃啊、渾濁啊，呢個係正常現象嚟嘅。咁打完颱風咧，就啲水咧就比較漲身咗少少啦。但係對於成個屋苑咧係影響唔大嘅。起碼我哋睇下個車場先啦。咁呢個咧係我哋6期嘅一個車場啊。入嚟望一望，照一照咧，都非常之 OK 嘅，都係唔會話浸水嘅。因為其實我哋呢個木馬湖呢個地勢係屬於比較高嘅咁嘅位置啊，咁嘅地勢啊，所以打風落大暴雨咁多次以嚟咧，都係冇震到過嘅，非常之穩陣嘅一個屋苑。咁只不過係我哋對面啦，一個陽光大草坪嗰邊一啲樹木有啲係冧咗啦。係嘛？啲樹枝係冧咗啲係好正常啊，呢啲係嘛？咁包括我哋呢個湖邊跑道啦，一啲樹枝啊冧咗啊。呢棵樹俾颱風打到都甩晒噶啦，得翻幾棵葉噶咋。咁包括個泳池咧都係正式開放咗嘅，包括我哋成個5期嘅一啲外立面啦、玻璃啦、一啲吊塔啦，都係完全無缺嘅，冇問題嘅，冇冧到嘅，可以睇翻下。可以見到咁，其實佢一啲用材用料啊、做工啊都非常之 OK 啦。咁今日咧落緊雨水啊，啲工人都照樣喺度施緊工嘅，爬緊佢牆上去嘅。咁呢一度嘅一個施工進度咧，亦都係非常之理想嘅。咁我非常之期待啦，我哋係出年年底第一批就會正式收樓嘅5期。咁去到我哋嘅一個第2批啦，再去到28年年中左右嘅，係啦。咁現時我哋木馬湖5期咧賣緊嘅積咧，亦都非常之豐富，總共係有5種戶型俾到大家揀嘅。最細嘅有我哋嘅89方，做到3房2廳2廁；99方做到4房2廳2廁；123方做到南北通4房獨門獨戶。咁我哋嘅90棟至到93棟咧賣緊嘅積咧，就係我哋嘅雙龍普珠126。同埋我哋嘅142 6米開間嘅大橫廳獨門獨戶南北通嘅。咁呢5隻積啊，可以俾到大家揀嘅。可以話你如果係兩公婆、單身或者係一家3口、4口、5口、6口，都非常之適合買呢一度嘅，可以做到一步到位。係啦，任君選擇。咁現時咧就行到嚟我哋呢條橋啦，穿過就係我哋嘅一個5期啦。咁成個木馬湖咧係非常之大嘅，係一個百萬大盤。屋苑入邊有我哋嘅非常之靚嘅一個湖景啦，環湖跑道啦，4.3萬方嘅一個天然湖啦。咁咧一路行過去就係我哋西門。西門嗰條街咧係有我哋非常之成熟嘅一個商業街啦，錢大媽呀、一啲超市啊、茶餐廳啊都已經開齊晒噶啦。咁就從西門行過去萬達咧，大約都係5分鐘嘅啫，就可以去到我哋萬達最旺嘅一個商場啦，係嘛？咁大家可以喺嗰度行街食飯 shopping 啦、睇戲啦。對面仲有埋個東聯市場啦，買完餸翻嚟住翻2米都係冇問題嘅。咁現時木馬湖咧，我哋唔單止我哋嘅一個售樓處個門口係有一個愛心巴士嘅上車點啦，係嘛？可以坐到聯絡口岸啦。羅湖口岸附近喺我哋嘅西門咧，亦都有一個公交車站，係可以乘坐呢個愛心樓巴嘅。點對點坐到係各大關口噶啦，非常之方便。講緊都係10零蚊咁嘅車飛啊，平靚正啊。係啦，咁我哋5期咧，成個飛鳥之家嘅一個公園啊，係做咗個升級嘅，非常之靚仔啊。
有籃球場啦，小朋友玩嘅滑梯啦、秋千啦，各式各樣嘅一啲俾小朋友玩嘅一啲器材啦，係嘛？咁我哋呢度天氣好咧，其實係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噶吓。沿住湖邊仲有跑道啦，平時食飽飯落嚟散下步啊，釣下魚啊，成個環境咧真係喺我哋市區嚟講咧 CBD 嚟講係冇得彈嘅。咁通常呢啲咁靚嘅，好似居住喺個公園入邊嘅吓，呢啲屋苑咧係好偏啊，嗰啲先揾到嘅嗰啲文旅盤啊。但係我哋木馬湖就唔係啦，喺我哋大亞灣嘅 CBD 城市嘅中心，可以揾到咁靚仔，有埋咁靚嘅湖景、公園景，可以俾到大家吓。咁經過呢個14號颱風阿霞姐之後咧，都係保存到呢啲花園啊、盛啊完整無缺。嗱，落完雨咧，好多啲細蚊仔都落嚟玩啦吓。咁我哋咧即將咧係我哋嘅5期呢一邊呢條橋啊，喺度整緊噶啦。嗱，見到好多啲工人喺度動緊工啊，整緊嘅。整好咗之後咧，我哋從呢個步行穿過去我哋嘅一個學校咧，係做到零距離嘅吓。咁去到我哋嘅一個公立私立學校博雅培文咧，基本上喺呢度居住嘅小朋友啊，唔需要家長接送噶啦，行過去都係1-2分鐘咁嘅時間噶啫，好近吓。咁同埋咧，經過呢條橋咧，可以行去我哋嘅萬達商場，從5期行過去，咁就會大係更加近咗，縮短咗呢一個距離嘅。係啦，就唔需要行我哋頭先嗰個位置啦。行去西門坐愛新樓巴咧，亦都係非常之近嘅，都係幾分鐘就可以行出去嘅啫。咁現時睇翻啦，成個施工進度外立面都整得非常之靚仔啊！嗱，咁家宅咧，琪琪主打嚟拍2隻大隻，下一期就會拍我哋嘅另外3隻，其中有2隻4隻俾到大家睇睇嘅。咁我哋呢一座咧係我哋嘅一個90棟，總層高先係31層嘅啫，2 列3戶做到咧獨門獨戶。嗱，咁我哋嘅車場咧，睇下有冇震到，照一照俾大家睇睇。嗱，都係非常之乾爽嘅，完整無缺啊！成個地下停車場咧係做咗個升級嘅5星級酒店咁嘅款式啊，天花吊頂、環氧地平漆呢啲全部做晒噶啦，非常之靚仔係嘛？包括一啲背景牆身啊，都係做咗呢個大理石呢個噴漆嚟嘅，用材用料都非常之上檔次嘅。OK， 咁而家咧即刻帶大家上去睇睇。OK， 咁而家帶大家上到嚟我哋嘅90座，做到2列3戶，126雙龍寶珠獨門獨戶。後邊呢2隻積咧係142，一個係02，一個係03，同樣係做到獨門獨戶嘅。咁我哋咧今一集咧就拍一拍，呢個係示範單位，拍一拍我哋另外一個03號積，照一照俾大家睇睇。獨門獨戶，咁大條走廊屬於你自己屋企噶啦。咁成個5期咧，成個裝修交標咧係做咗個升級嘅，指紋密碼鎖拍卡都冇問題嘅，成個門咧都非常之厚實，咁入會員關鞋櫃啦，都係我哋呢一期嘅一個交付標準。咁入到嚟咧，成個淋浴區咧係做到好闊落嘅，防滑磚、下水槽、花灑、馬桶、鏡櫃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嚟噶。咁如果需要做翻個玻璃咧，都係冇問題嘅，加翻1000零蚊再做翻個玻璃隔斷噶啦。嗱，咁呢個陽改房係送1半積嘅，咁我訂製咗個衣櫃啦，都仲有咁闊落嘅空間啊，可以擺翻張床都冇問題嘅。嗱，咁呢個窗望出去俾大家睇睇，望到我哋非常之靚仔嘅湖景，同埋呢一條橋嘅一個施工進度喺度整緊、搭緊板，係啦。嗱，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客廳啦，6米開間嘅一個大橫廳啦，哇，好正好舒服。咁咧，大家睇嘅咁闊落嘅客廳咧，其實係做咗啲改動嘅。首先第一個，咁呢個玻璃門插咗啦，整咗個通鋪啦，整咗個風窗嘅。咁之後呢個望出嚟咧，就望我哋成個5期嘅一個花園嘅。前面呢2座咧就分別係我哋嘅92同埋93座。咁前面呢2座嘅價錢咧，咁因為望唔到湖景啊，佢嘅均價咧會平啲嘅，9500起吓。前面呢2座。咁我哋90座同埋91座咧，基本上個價錢都要破萬噶啦，10000至到12000之間都有嘅。重點係睇樓層，係啦。咁呢一排咧係做咗個餐邊櫃、酒櫃啦，
到時呢一個位置可以整翻個餐台，或者係嗰啲飲茶台啊、梳化、電視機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你嘅餐台位置啦。因為呢個位置都係整咗個餐邊櫃嘅，可以見到。咁成個廚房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非常之正。咁大家所睇嘅呢一個廚房已經係交付標準嚟噶啦，三節式咁嘅摺疊趟門推拉，有埋呢個吧台啦、廚房三件套啦、油煙機、燃氣爐、消毒碗櫃啦，呢邊有個單星盤嘅洗菜盤啦，預留咗雪櫃位嘅。咁呢一種新款式、新設計嘅廚房咧，都係深受我哋一啲粉絲朋友嘅中意。咁現時好多我哋啲朋友買木馬湖都係中意佢呢一個設計風格靚仔，而且個景又靚仔，同埋呢個成個屋苑嘅配套又真係 OK 嘅。生活露台亦都可以整翻個家政櫃，係啦。咁呢一邊望出去景咧，都係望到成個我哋飛鳥之家嘅一個公園啦，我哋成個湖景啦，哇，望出去真係好正。大家再睇翻我哋對面嘅6期嘅一個入住情況，入住率都係非常之高嘅，可以睇翻下。哇，住嘅人係越嚟越多啦。咁再睇翻我哋入邊嘅一個空間格局先。咁呢間房咧，同樣嘅訂製咗我哋嘅榻榻米、書台、衣櫃，仲有咁闊落嘅空間可以見到。咁其實訂製完最直觀噶啦，因為大多數咧啲人買咗都係想咁樣訂製嚟用嘅。呢邊擺衣服仲唔夠擺，床底下可以再擺，呢度側邊仲可以再擺，仲有咁闊落個書台，幾正係嘛？非常之實用。咁呢間房咧就係望湖景嘅，係啦，朝北向望湖景，望出去咧其實都 OK 嘅，開揚嘅。咁到時可以參考我哋頭先嗰間房啦，訂製榻榻米有得，或者係單獨擺翻個5尺牆都係冇問題嘅。側邊都係做好咗我哋嘅衣櫃位置噶啦，可以睇翻。最後嚟到主人房啦，主人房有埋獨立嘅衣帽間、訂製衣櫃、梳妝台，係嘛？女主人最中意噶啦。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淋浴區啦。淋浴區咧就升級咗係智能馬桶嚟嘅，自動沖水、在線加熱。最後嚟到我哋出邊呢度咧，都係訂製咗一排衣櫃啦，後邊仲有一個梳妝台啦。咁呢個主人房個景咧，主要係望內園為主，望花園為主嘅。咁呢隻142嘅積嘅話咧，最平係我哋嘅92座同埋93座，單價基本上係9500起，即係總價最平都要去到138萬左右嘅。咁你如果大家揀呢啲能湖頭牌嘅話咧，基本上去到150幾萬起步噶啦，甚至去到170幾萬都有嘅。佢嘅樓層咧，即係點講，越望個景越靚，越中低層就越貴嘅。10樓左右嗰啲樓層咧，10至16基本上係最貴噶啦，係啦。咁睇完呢隻積咧，再帶大家睇下我哋嘅一個雙龍抱珠啊！咁我哋呢隻積嘅首期咧係可以做到0.5成上會嘅，總價大約係8到10萬蚊左右咁嘅首期款，係啦。126嘅話咧，就喺前面呢一個位置啦。咁前面呢一個位置咧，佢嘅隱私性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好嘅。你呢個位置可以擺放你嘅鞋櫃，可以擺翻個移動式鞋櫃冇問題。咁呢一度咧，同樣嘅指紋拍卡密碼鎖，入到嚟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咁嘅廚房啦，幾靚仔係嘛？U 字咁嘅廚房，兩邊呢個玻璃可以推開，非常之正嘅，有埋個吧台。咁入戶咧亦都有埋個玄關鞋櫃，交到俾到大家嘅。咁呢一隻積咧係做到4米開間，餐客廳一體。呢一隻咧飛機戶型。呢邊2間房，另外一邊2間房。整咗個餐邊櫃，都仲有咁闊落，可以擺放你嘅餐台啦，咁闊落嘅過道啦、走廊啦，係嘛？咁嚟到呢個位置咧，你個客廳嘅電視背景牆啦、護牆板啦，做咗喺呢一度啦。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做咗個通鋪封窗嘅。咁因為我哋呢個126係帶咗6.8米嘅超長露台嚟嘅，咁我哋另外一半咧就用咗俾房間入邊做闊間房啦。朝南向望花園，
咁呢邊咧就做咗個家戰櫃啦，擺放你嘅洗衣機、烘乾機啊，四空一體嘅。嗱，睇翻入邊嘅一個內籠格局先。嗱，咁呢邊咧就係公區洗手間啦。公區洗手間咧，都係一個鑽石型啦，馬桶、鏡櫃呢啲都係做齊晒噶啦。咁呢間咧係陽台房，送一半積嘅，可以用嚟做書房、BB 房都係冇問題嘅。望出去景觀咧，其實都係望我哋學校球場嗰邊嘅。嚟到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次臥。咁呢間次臥咧係我哋頭先個陽台房啊，足足大咗成一半啊！咁呢間房幾大係嘛？望花園嘅都非常之唔錯嘅。做咗個書台、衣櫃都仲有咁闊落嘅空間，可以俾小朋友住得非常之唔錯嘅再跟住我腳步嚟睇另外兩間房。嗱，咁呢間房咧就利用咗我哋出邊呢個露台啊，加大咗原本呢度係一個推拉趟門啦，係嘛？咁就拆咗啦，整咗個書台，小朋友嘅一個衣櫃係嘛？可以擺喺書櫃又得。哇，幾闊落呢間房，幾正係嘛？嗱，咁呢邊咧都有埋個衣櫃嘅，咁到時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雙人床。6尺長，三邊落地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最後嚟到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嘅套廁都係做到比較闊落、比較靚仔啲嘅。成個主人房咧係做到南北通啊，雙露台、雙飄窗，兩邊嘅飄窗咧係全贈送嘅。咁呢邊係望花園，另外呢邊咧就可以用嚟做衣帽間同埋一個梳妝台啦。嗱，咁呢一隻咧係雙龍抱珠啊，雙龍抱珠嘅話咧，基本上均價9500起，咁總價咧要去到119萬起嘅，再攞低噶啦。咁就具體嘅價錢咧都係睇翻具體嘅樓層咁首期咧基本上就係7到8萬蚊起咁就0.5成咁當然你如果俾1.5成俾多啲，咁你月供係少啲嘅呢個就睇翻個人嘅一個需求啦咁現時木馬湖咧就賣緊嘅產品，除咗我哋呢2隻大積咧，仲有4積嘅。咁琪琪咧會喺下一集介紹翻我哋嘅4積單位俾到大家，係啦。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屋苑有興趣，記得第一時間私信琪琪，我哋就下期見啦，拜拜。